咁其實我本身就好中意睇 documentaries 嘅。咁其中一套咧我想今日同大家 share 嘅故仔咧，就係、尋找隱世巨星 Searching for Sugar Man。咁點解我突然間又講呢個？好似好多人已經講過。因為其實人到中年啦，我覺得有樣嘢咧好有趣咧，就係、人生咧係往往離奇過小説嘅。咁而呢個尋找隱世巨星嘅故事咧，就正係咁樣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就講咧有一個一位音樂人啦，就叫做Sixto Rodriguez。咁佢喺60年代嘅時候咧，喺美國啲酒吧演唱咧，啲人就覺得哇驚為天人，即係發掘佢話呢個下一個 Bob Dylan 啊咁。跟住同佢出碟啦，70年代。咁但係咧出兩隻碟咧喺美國咧就銷路非常之差，就冇咗。咁但係咧就陰差陽錯去咗南非咧，佢就紅到好緊要，即係佢哋據統計咧，即係賣超過50萬張唱片。咁就因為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咁啲資訊咁發達啦，咁所以啲人就狂迷佢啦，跟住咧就覺得佢歌詞好有啟發性啊。咁但係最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哋一開個傳咧，就話傳佢咧就喺個台上面自殺啊！又話佢攞火油淋自己，又話自己吞槍啊！咁到最後有兩個 fans 咧，就決定咧就去美國睇下究竟發生咗啲咩事。咁佢哋去咗之後咧，就發覺其實原來佢喺美國咧係寂寂無聞嘅喎，即係有個好大嘅反差啦。咁但係原來咧佢哋嘅偶像咧，佢係用個好離奇嘅方法去揾佢，揾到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偶像原來未死嘅喎。咁於是咧，佢哋咧就邀請佢咧就去南非開音樂會啦。咁南非啲人一直以嚟咧，即係當佢神咁樣腐敗，因為以為即係同貓王同一個 grade 㗎嘛。咁突然間發覺呢個人咧，唔單止未死咧，跟住仲嚟演唱會。咁初咧啲人就話係咪假㗎咁樣？咁到最後咧，佢就去到個演唱會又好受歡迎啦。但係佢仍然係一個，即係你睇過戲咧，Rodriguez係一個非常之謙卑、非常之好嘅音樂人嚟嘅。即係佢就算係寂寂無聞喺美國咧，佢都做地盤工或者做乜咧，佢都好有自己嘅一套嘅理念㗎。亦都即係住翻喺佢住咗40年嘅樓，即係成件事係好離奇嘅。但係個導演咧就拍到好似一個mystery 咁嘅。一開頭嘅時候咧，究竟呢個人發生咩事咧？佢點死嘅咧？臨尾咧你就發覺係一個好歌有好報嘅故事。咁但係點解我要咁講咧？因為其實有時我哋個人生裏邊咧好多事咧，我哋希望合理嘅。其實人生係最唔合理嘅。反而咧如果你寫個故仔嚟，你寫一個虛構嘅故事。如果你呢個Searching for Sugar Man係一個虛構嘅故事咧，佢可能俾監製咧已經踢咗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覺得完全冇可信性嘅。點解咁誇張啲嘢？但係人生咧就係咁誇張。咁但係如果你咧夠堅韌咧，同埋你做嗰啲嘢咧係好嘅咧，我就相信 at the end of the day 咧都係好歌有好報，好人都係會有啲 recognition。咁我覺得做創作都係咁，你唔可以太計較。即係某程度上你唔可以我做咗一樣嘢，我今次一定爆啦咁。咁有時你真係要默默耕耘嘅。咁究竟嗰個 payback 或者有冇係幾時咧？都冇人知嘅。即係講得難聽啲，就算梵高，佢都未必喺佢在世嘅時候係得到佢最多嘅 recognition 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相信你做嘅嘢，咁你就繼續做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想分享嘅故仔。